新仔，我而家喺台北101啊，你喺鋪頭做咩啊？係啊，負責頭話去台北啊。係啊，我依家喺鋪頭裝緊機啊，裝緊 Y78。哦，你係話喺鋪頭裝緊 Y78，裝緊遊戲。OK，知道啦。哇，新仔啊，呢個對講機好勁喎！我喺台北，你喺深圳，大家都一樣講到。係啊，對講機真係冇得輸㗎。你喺成個亞洲邊度，我哋都傾到㗎。係啊，咁你記得帶手信翻嚟喎。手信啊，記得手信。絕對冇問題。睇下。絕對冇問題喎！嚇，仲有咩話？哦，聽到，買手信，知道啦。OK，冇問題。OK。Hello， 哇，咁快手信啊，梗係啦，好嘢嚟㗎。好，幫你擠埋一邊先。好，等間你慢慢食。唔好客氣，我而家係快啦。係。新仔，今日有咩新嘢介紹俾我哋粉絲朋友們啊？梗係有啦。但係咧喺介紹新嘢之前咧，我都係要同大家講一講。因為我哋之前可能對講機一隊咧係可能就講得比較粗略。係。咁咪呢個對講機有咩用嘅啫？有好多客都問我，佢唔知，即係我哋成日揸呢部嘢喺手入邊，唔知做乜樣啊嘛。其實佢就係一個光網嘅對講機。即係你唔需要擔心距離嘅問題，有網絡就 OK 噶啦。係咁咪咧，佢有好多個國家，就成個亞洲，你去巴基斯坦、去孟加拉，定係去印度啊、日本啊、韓國呢啲國家、台灣、澳門，全部都可以無限距離嘅對講，即係唔係話呢個係好勁㗎，即係等於我同你之前咧，啱啱我喺台北係啦，就係同你就係用呢個對講機咧，就係真正嘅呢個嚟㗎。係咁一講，你都收到嘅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冇錯，好厲害。佢嘅延遲係好低嘅。哦，係。係最多就1-2秒鐘。我覺得冇添。係啊，即係你講我即刻可以收到。係咯，因為佢行網絡啊嘛。係，佢對於你哋出去旅行嗰陣時，或者係你個細路仔啊，定係你屋企人，幾個朋友，譬如揸車啊，做乜嘢都好，係一個好方便嘅即係一種對講機咯。即係佢冇距離嘅限制。成個亞洲係。咁咪咧，當然啦，佢因為係網絡嘅，所以有年費。我哋會包你哋第一年。但係連續費嗰陣時就50蚊，50蚊1年啊嘛。係冇錯。咁咪咧價錢咧，我哋都係做翻活動，我由嚟到一批新貨，係都係200蚊一隻，400蚊一對。補貼價啊嘛，呢個叫做。冇錯，火車頭補貼咗啦，係咪先400蚊一對？即係最緊要係，起碼仲要用咗1年啊嘛。我唔係話同你400蚊用2個月，咁你又覺得貴啊？你400蚊你除翻條數。1年，但係講係1對喎，係咪先？咁你其實你使幾多錢啫？咁你好難會講你出去要買張卡啊嘛，你買張卡，張卡都幾錢啦？呢個已經係做埋去，你唔使煩，唔使去揾卡對唔對應得到。係啊，同埋你一般2-3個人，你2-3張卡要接埋，好貴咯。如果你買一張卡 WiFi 大家一齊分享，如果譬如你去買嘢，我去廁所，咁我哋就斷網啦，斷網㗎啦，好麻煩㗎。係咁啊，呢個就可以喺邊度啊？過嚟未啊？係啊，真係好用，因為真係我都話啦，喺台灣我揸住咁啊，都話啦，你喺邊度？我台灣同我小朋友咧又可以周圍講，咁同你又可以對講，即係呢樣嘢係絕對方便咯，即係冇乜太大嘅限制啊。咁幾多錢啫？咁你200蚊1年，係咯200蚊一個，咁你1年365日。即係佢冇限人數嘅，你哋幾個朋友？10個朋友，我咪加到幾隻咯？一個大家庭，係大家族100個人都 OK。會㗎，因為其實有時去啲地方咧，可能4部車一齊出咧，真係方便嗰啲，或者去到一啲商場度咧，有啲可能老人家即係佢唔係真係好似我哋咁日日揸住個電話，係咁去完洗手間㗎嘛。咁你俾佢掛咗個頸度，你又安心喺度嗌佢嘅時候，老人家、小朋友、大人3個一齊喺邊度集隊，咁佢係易揾咯，係啊，安全嘅，好。下一樣咧，都唔算新嘢，即係我哋以前一路都有賣咁嘅，我哋自己手工做嘅打機盒子。因為之前我哋全部都係簡單越過啊嘛，真係有好多朋友唔明係乜嘢，係所以佢就可能問我嘅，即係嗰啲心情都冇。所以咧，我打算今日呢個，即係同大家介紹。即係會唔會係詳細啲講俾我哋觀眾朋友們聽咧？冇錯，點樣用法，有啲乜嘢嘢喺裏邊？係啊，咁啊呢個咧係相當於一個
你可以當成佢係升級版嘅機頂盒。升級版機頂盒，係，但係佢升級咗邊度咧？升級咗個性能高咗好多，同埋咧佢嘅兼容性強好多。係，即係基本上你筆電視機啊，乜嘢，就算個芒都好，佢都係完美支持，同埋佢自帶喇叭，即係你就算我呢個係芒嚟噶嘛，係啊，我一樣可以出到聲，因為佢自帶喇叭。哦，即係喺嗰個機頂盒度已經有出到聲啦。係，但係咧，如果你駁到電視上邊咧，佢就自動係電視機出聲噶啦。哦，同埋你都可以對翻連林啊嗰啲喇叭。係，咁佢除咗可以做翻嗰啲我哋傳統嘅電視盒子之外咧，即係譬如你睇劇睇戲啦，睇電視直播啦，呢啲緊要啦，你睇 YouTube 啦，你上網啦，甚至於你可以用嚟，即係譬如你屋企冇地方擺嗰啲電腦啊嘛，太大啊嘛。你當成佢係電腦都得，都做到嘅。係你用嚟辦公啊，你自己接翻個 keyboard，係咪？辦公做啲文書，即係簡單文書啊，睇圖啊、畫圖啊 ，OK 嘅冇問題。係咁啊咧，佢嘅配置咧係機身係12.6嘅，12.6係12.6夠快啦，一般。係 OK 嘅，即係你因為你唔係嗰啲好高端嗰啲主機啊嘛，譬如你依家買部 PS5 都幾千蚊啦，係好。咁咪咧，佢可以因為打機日子嘛，可以玩到咩遊戲咧？重點嚟啦！係咁咪天馬係最基礎、最基本嘅，即係大家我就打開俾大家列過，因為你知噶啦，呢啲遊戲全部都係複雜版嘅，版權問題係好。你睇下天馬，基本上所有天馬全部都支持，全部支持。你自己發聲啦，係咪？係啦，你 PS2 啊嗰啲 OK 嘅，好呢啲天馬，同埋咧，仲有咧 PC 遊戲。咁 PC 遊戲可以玩到咩遊戲咧？GTA 5啊、瓦里啊、Devil May Cry 啊，即係呢啲遊戲咯。哦，都勁噶咯呢啲。呢啲你睇牛仔啊，係路之鐵拳啊，同埋有個賽車畫面好靚嗰個叫做超級房車傳奇，都係可以完美支持嘅。同埋近排新出嘅 Xbox 360。哇！嗱 ，Xbox 360咧，我可能嗰一段時間咧就會上我個另外一個 channel， 即係大家可能唔知啦。你可以搜查山仔呢個 channel 係我嚟做乜嘢嘅咧？我嚟做俾我嘅粉絲朋友們，即係話俾大家知有啲咩遊戲喺模擬器喺平板上邊可以玩得流暢，係同埋可以玩到咩質素。你有冇中意嘅？即係俾大家參考嘅，係咁你睇到有中意嘅，可能你得閒過嚟。順手我幫你更新遊戲，係就係做呢啲嘢嘅。因為你嗰個頻道係直接介紹遊戲嘅嘛，介紹遊戲冇錯。即係咁啊，分開就好啲咯。如果唔係你變咗呢度咧講得太長咧，就會比較沉悶咯。係啊。係。好，咁係呢個 Xbox 360嘅模擬器咧有少少要求嘅。呢部機嘅芯片係8張3嘅曉龍。張3。係曉龍8張3，我做咩揀佢咧？因為佢性價比高。係即係佢性能又唔至於太差。你如果要用到828啊、825啊，成部機貴好多噶啦，咁你不如買平板。係咁啊，呢個咧價錢我覺得啱嘅，接受到嘅。係但係咧 Xbox 360目前咧對於8張3嚟講嘅話，優化可能爭少少，因為可能你玩嗰啲比較細型嘅、粗啲嘅嗰啲遊戲係冇咩問題嘅。咁啊，我哋784對5對就可以基本上完美支持嘅啦。係呢個一定啦，都唔同級數。但係都唔係話100%所有 Xbox 360都可以玩晒。係咁一定嘅。好，咁咪 PS3 遊戲 OK 嘅，但係我都係建議大家呢啲優化冇咁好嘅模擬器，你可能揀幾個遊戲嚟玩就 OK 噶啦。咁啊呢部機主力我覺得係咩咧？係 Switch 遊戲同埋天馬呢一類級好嘅遊戲。好 Switch 遊戲我依家撳開嚟俾大家睇。嗱呢啲咩板球啊，Mario 嘅忍者龍劍傳係咪啊？驟眼睇到幾十個遊戲咧，度都係咯，即係唔係話嗰啲求其裝10個8個俾人玩嗰啲啦，係咪先？啲遊戲啊，盜墓者盧拉啊，係薩爾特啊，好就睇下咁多啦。喂，咁重點啊，新仔都有個好大嘅問題喎，會唔會逐個遊戲收我哋粉絲朋友們錢？梗唔會啦，因為咩咧？有良心喎，佢本身基本上200幾 G 你唔夠裝咁多遊戲，係
所以我之前咪配過500G 嘅 hard disk 係啊，我哋依家都升級咗，變成750G 嘅。哦，升級咗。只油升級咗，Lenovo 750G。但係價錢咧就有少少增，但係真唔係好遠。一陣我講翻價錢俾大家知。好，咁啊呢部機咧，我係包一個750G 嘅 hard disk，聯想嘅，包一個 Gamesir 嘅手掣，係企明星2代嚟嘅。如果有同我買過手掣都知道啦，120蚊一個，絕對係堅嘅。好，同埋咧，mouse 啊呢啲，因為呢部機咧要 mouse 係主力，第二主力係手掣，缺咗一個你都操作唔到。係，因為你操作啊。咁你哋跟晒俾觀眾朋友們，佢哋唔使獨立自己配咯。咁你可能話遙控咧，遙控呢個咪遙控咯，同遙控一樣噶嘛。反正咧就我基本呢啲配件咧，就可以。就反正包你可以翻去可以睇到可以玩到。講完打機盒子咧，我哋就講翻我哋嘅老牌金牌演員Y78。好嘢。Y78系列，大家都知道啊嘛。下個月咧就要新發布一部 Y78嘅新一代。冇嘅。上次你介紹過嗰部。冇做。唔係你介紹，就提過。我哋都唔知佢究竟係有咩分數，因為佢係未發布啊嘛。啱。但係咧可以確定嘅係佢做咗咩升級咧？個網升級咗，同埋可以插5G 卡，即係支持 5G 卡。即係如果你譬如你啱好由上換手機，係咪？哇！呢部如果係可以插5G 卡當成手機話，係咯。90年代大哥大。多一部機啊，方便啲咯。90年代大哥大你最叻噶啦。係啊，就咁。又可以裝到 WhatsApp 咧。係咯。係啊，人哋可能睇嗰啲字要嗰啲手機要戴翻眼鏡嘅就咁。始終都係小機嘅。係啊，唔靚過人哋啊嘛。啱。同埋咧，佢嘅 Y78咧，佢嘅設計咧就係做得非常好噶啦，反正我覺得好。咁係除咗呢一個之外咧，我哋3隊、4隊、5隊都係有一路一賣嘅。都係賣俾，譬如你可能需求你唔需要打到好勁嘅遊戲啊，我就想體驗下嗰啲好遊戲 ，Switch 啊，小過關 PC 3隊合適你。288唔係2800蚊。288係美金。嚟講翻人民幣。2800。同埋咧，2800咧我就包一個散熱嘅保護殼，我就冇包手掣嘅。咁咪4隊、5隊，4隊就3800。3800。佢可以玩嘅遊戲就更加多噶啦，大家可以睇翻我個 channel，你就知佢可以玩到咩遊戲。係咁咪4隊以上同埋5隊，我全部都包手掣 Gamesir 嘅一個拉伸。呢個好啊，呢個真係非常好嘅呢個。好多觀眾朋友們玩完佢都話真係好方便，同埋即係咁樣玩落去咧係好有手感啊。係啊，好延遲。啱。係，所以咧3隊就3880，4隊咧就貴1000蚊，4880。係。好，講完 Y78、Y98 都係一路有現貨嘅。之前缺咗512，缺咗好長一段時間，依家嚟咗部。大部啲嘅呢部感覺。係嚟咗部，即係Y98咧，佢靚喺邊度咧？即係可能你講對比於其他13寸，譬如小新嘅13寸，因為我之前都介紹過，小新咧唔係做性價比嘅。佢嘅性價比係即係唔係主力打機嗰啲性價比，佢性價比主要係你買嚟睇嘢嘅，睇戲啊嘛。我哋11寸、12.1寸、12.7寸呢啲平價，好用係。咁咪對比部 GT 嚟講咧，Y98嘅優勢咧就佢6個喇叭，Harman Kardon係同埋咧你睇戲嗰陣時咧即係沉浸好多，一流咯，即係係咯，沉浸嘅音樂定係完全你爆發出嚟係6個喇叭喎，大佬咁細隻機。性能咧就同 Y78 4代係一樣嘅，係咁啊佢有分2個版本，一個係256，一個係512嘅內存係，咁啊佢可以玩到咩遊戲咧？大家都係辛苦移步到我第2個 channel 講遊戲嘅，我入邊睇有中意嘅你就可以。嚟發俾我，或者你自己有遊戲想玩嘅，你發俾我，我幫你測試先。測試就再安裝好咁樣。冇，我幫你測試好，講俾你知玩唔玩到。OK。係，好，咁咪係5隊都有噶，係。好，咁咪講完平板咧，我再要同大家介紹下，即係都係我之前介紹過嘅聯想嘅 SSD。呢個真係好勁，我覺得真係。你話嗰個速度係快到非常好用，不得了，非常好用。係咯，即係無論咧，你係用嚟
儲存遊戲，儲存相，即係你出去旅遊啊，係拍咗嗰啲片啊，最緊要快啊嘛。係，咁咪你放喺手機入邊內存太冇噶啦，一陣間已經爆噶啦。係，咁咪我哋個手指咧有256版本嘅，又有1T 版本嘅，咁你真係用途即係唔需要1T，唔需要儲存遊戲嗰啲啊，咁你就用256嘅咯。係，咁啊我哋以前256係賣緊360蚊啊嘛，依家價錢係有少少其實都係我做翻啲優惠俾大家啦，依家係330蚊。哦，即係反而平咗。係平咗30蚊，係330蚊，即係有個 SSD 好過你去買一張 SanDisk 嗰啲內存卡都要300兆。啱。係啊，同埋咧嗰啲好慢啊嘛，你知㗎啦。最緊要即係你去旅行老實啦，一夜晚坐喺酒店度咧，一定要將嗰啲片盡快過。係啊。咁咪1TB版本咧性價比高啲。係。899蚊。899。係899。好，咁咪講完我哋呢個。呢個款又唔同嘅。係啦，呢個就係3嘅版本。新款嚟嘅。係新款。新款。佢個形狀咧，大家可以睇到，好型，好靚，好靚。沒買貴賤。係啊，嗱，好靚。同埋咧，佢主要咩咧？好輕身啊！試下先。10克都唔到。哇！係咪？係喎，真係。即係你帶出去，如果你係帶個1TB 嘅 hard disk HDD 嗰啲，好重㗎，好重啊，好大個啊，好大嚿㗎。咁咪呢個好方便咯。係啊，同埋咧，如果即係大家 SSD 啦，有個顧慮啊嘛。就擔心可能跌啊。跌啊，因為你咁輕咁細。唔使擔心啦，我玩個皮套送俾你。哦，有嘢送。放喺入邊。咪咁安全好多啦，即係起碼呢個袋仔咧，即係有個拉鏈啊嗰樣嘢咧，咁啊放喺裏邊咧，避震啊嗰樣嘢都應該會好好多。即係你跌落去可能即係你唔係去好高嘅地方。哦，咁你乜嘢都搞唔掂啦，係咪先？如果你咁講，係咪先？咁就一定安全嘅。係啦，即係你自己都要小心啲嘅。不過又有埋呢個套會更加安心啲。係，咁咪佢咧聯想嘅 SSD 咧係非常有保障嘅。點解咧？佢官方有3年嘅保養，即係你用下壞咗死啦，係咪？要周要整啊。係啊，去邊度整咧？冇問題，全國聯保3年。你攞俾我都得。OK，攞俾我都得，係。咁咪佢除咗輕，除咗靚之外咧，仲有咩好處你知唔知啊？仲要平？梗唔係啦，冇得平。佢係速度升級咗。哦，仲要快過頭先嗰個？係，大家可以見到呢個係2Z7 Pro，係。佢有第二個版本嘅，第二個版本係低配嘅，叫2Z7 SE，但係我唔係嗰啲低配嘅版本。你最緊要快，佢係2000 Mbps 一秒。哇，好快！即係咩？即係嗰個儲相儲遊戲落去，好快噶咯。超級快啊！但係咧有個前提啊，即係譬如你個設備要支持。哦，咁當然啦。譬如你話咩設備支持咧？可能你個電腦啊，係嗰啲USB 3.1、3.2、3.2 Gen 2嘅係完美支持。OK。但係如果再低咧，譬如你係 Gen 1啊，就好似 Y784 對5對係 Gen 1啊嘛，所以佢你就算用2000 Mbps 嘅，佢最高都係1T 一秒，都係慢少少啫。1 G 一秒都係慢少少啫。係慢少，但係都好快噶啦。一般正常嘅話都比其他快噶啦。你計佢1T 啦，差唔多100秒，幾分鐘。係啊，好快。即係如果支持嘅話，幾分鐘，唔係應該唔係幾分鐘。1000秒，唔係，可能20分鐘啦，20分鐘，係30分鐘，30分鐘差唔多噶啦。同埋咧，佢主要真係好，我覺得好方便，帶喺身上好方便。係啊，輕便裝咯。係，同埋咧，佢有1T 版本，仲有2T 版本。哇，犀利！我全部都幫大家執齊貨過嚟。咁啊，呢個價錢咧，你係咪要講比佢貴好多啊？我覺得應該係咯。唔係，快1倍咪貴1倍咯。唔係，唔係，我都係一樣做翻活動俾大家899蚊。哇，咁啊即係加料唔加價，係咯，加料唔加價，你自己中意邊種就邊種啦。係，但係呢隻都唔係唔可取嘅，因為呢隻方便啊嘛，唔使接線啊嘛。大家可以見到我裝遊戲幫大家裝遊戲，一插落就係咯，都係用呢啲裝啊，係咪好快啊？係啊，即係個人喜好啦啲。呢個就要出條線咯，但係都冇乜所謂嘅。個人喜好呢啲嘢真係會，總之價錢一樣。係2T 版本咧。就 double，OK， 正常啊，1599蚊，1599，係1599，但係2T 版本咧，庫存唔係幾多，可能10幾隻，如果大家要嘅話，可以同我，譬如好留俾你啊，即係微信，上高嗰度傾咗先，留貨，先上嚟，唔一陣間上到嚟咧冇貨唔開心，咁啊到時冇貨
原本想心目中買2 TB 變咗得1 TB 啦，係有啲人唔係咁諗噶嘛。咁都可以買2隻1 TB 咩？都可以嘅，有啲人會咁諗。係好咁其實除咗呢啲嘢之外咧，我哋一路都有買緊即係可能今次視頻冇提過嘅，或者之前視頻你冇見過嘅嘢，我全部都有一路買緊噶。譬如你睇下呢啲定位卡片，就好似你睇下你今次去台灣，你想唔想知你行李到邊度啦？好用啊！呢個講真，係啊，我將一個放咗落去自己嘅背包度，一個放咗落去行李箱度。咁基本上，如果你喺唔同地方嘅話，你一撳落去，你就可以睇到你嘅行李喺邊個位置，或者你自己孭住個背包有冇漏低嗰樣嘢。其實真係安全，買翻個安全係啊，真係幾好嘅呢個係。咁咧，你係咪覺得話呢啲電話卡片要充電啊，1個月出一次好麻煩啊？所以呢個係升級版嘅，3年唔使充電。你就當佢2年用，你都抵噶啦。2年用完之後掉咗佢啦，即係咁講。一嚿水都唔到，90八蚊。係呢隻90八蚊，幾多係佢幾十蚊嘅 ？O K。同埋嗱，近排新出嘅手錶，加明同款，好靚仔。咁靚嘅個熒幕，嗰個 screen 好清晰喎。係啊。MOLED 個芒。係同埋高刷嘅。哇 ，LED 喎真係。90幀。哇，好勁喎。90幀，好清晰。係咯。清晰。係好光好靚。咁其實除咗呢啲之外咧，你睇，大家可以睇到，睇到呢度之前我哋介紹過嗰個雷料嘅眼鏡 AR 眼鏡，係4K 個芒，係B&O 嘅喇叭，眼前頭戴式電視機，呢嘢都好賣我見，係啊，真係好賣嘅嘢，係啊，即係好點講咧？定做法好似自己個人影院咁啊嘛，佢係好用嘅，係咯，佢嘅設計咧真係非常好又輕身。前一段時間華強北出咗一個不知名嘅，有個嗰個眼鏡，係嗰個我對比咗下，都係佢嚟，性價比都係佢高，係佢雖然貴咗1-2嚿水，但係咧其實冇得比嘅。啱啊，有時你喺屋企嘅時候咧，講真，你唔係話老人住嘅時候，你唔係咁方便開咗大電視，係咁播住嗰啲好勁嘅音樂啊嗰樣嘢。呢個真係可能係自己喺房裏邊靜靜地，但係又可以有呢個咁嘅效果。哇！呢日先，因為你真係眼前嘅1000尺嘅屏幕，同埋個聲音會好正啊嘛，係咪先？冇錯。OK 噶呢個 OK。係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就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後邊如果有咩新嘢咧，我再同大家介紹咯。今次視頻都唔要講太長啦，因為我驚有啲人就係有啲黑 fans，如果得太長睇唔落啊嘛。咁總之睇產品咧，就睇呢個 channel 啦。咁另外調翻轉，你褪過少少。咁如果調翻轉，我哋純粹即係想睇下打遊戲機嗰班朋友仔咧，就要 search 翻新仔咁咧基本上咧有第二個 channel 咧就係專係講緊 for 翻遊戲嘅。咁啊基本上你睇咗之後咧，即係你可能會比較啲即係會獨到啲咯，即係起碼你要嘅嘢嗰樣嘢咯。係啊 ，OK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完啦。到呢度啦。好啦，多謝晒。好，下次再講啦，拜拜。拜拜。